呢度就係個個都讚嘅成都機場啦。好靚啊！我會企喺度影你哋。靚。Peggy 喺邊啊 Peggy 子電，子電，Hello，啱啦，子電開始。到咗四川。你老公揸嘅部手機啊，Peggy。走邊個啊？梗係我啦。係啦，呢條運輸帶係比較慢嘅，大家。好慢，慢慢行，慢慢行。呢班都係我哋團友嚟嘅。入咗鏡啦。到成都。我想要賣咗啊嘛。四川。你睇先係咪得？因為佢呢個係單新的，对，刚刚开微服的，坐车咱们是哦，那到时候转他们去。9点出发，他们班车班务班到9點半。有冇星啊？有㗎，錄埋㗎啦。你好啊嚇，我哋落機啦。係啊，最後一批白衫人士，你買啦。好，拜拜成都機場，下個禮拜再見啦。